無論係點樣嘅眼型，有光嘅喺適合嗰個領域入邊都係勁嘅。真係好睇嘅人，無論眼啊鼻都好睇，係咪佢哋一出世就已經有一個好才運？可以咁講，但係唔可以咁樣去定嘅，因為相由心轉啦，人嘅相貌係會改變嘅。好多人你出世嘅時候個樣同埋長大之後個樣會幾唔同下嘅，先天條件係好咯。佢係帶住福嚟嘅，但係福可唔可以延續嘅話，都係睇自己個人之後嘅修行咯。當然唔係話其他問題。先天條件唔好，後期整容可以嘛？你先天都已經唔好啦，你後天仲唔努力啊？肯定係可以嘅，因為相由心轉咁。但係你如果做咗一個好嘅面相嘅話，咁其實都可以相去改變你自己嘅心態嘅。咁佢嘅眼係要點樣先可以知道佢係好嘅？傳統文化入邊嚟講咧，眼係屬火嘅，你就咁樣諗咧，點樣先至係火？點樣為之係好嘅火？光風一吹就熄嗰啲嘛，佢要夠光，唔單止自己要有光，佢仲可以照亮人哋。即係我哋講，哇！呢個眼入面有光嘅，嗰啲咪好嘅眼咯。咁多個特性入面揾共性啊嘛，無論係點樣嘅眼型，有光嘅喺適合嗰個眼型嘅領域入邊都係勁嘅。講極端啲，我哋講三白眼唔好，有空相，好多嗰啲罪犯啊，甚至佢都係三白眼嘅，甚至四白眼嘅。咁但係佢有三白得嚟，嗰隻眼仲有光喎，嗰啲一定係高手。你就可以去睇，真係啊！嗰啲佢係犯法，但係眼有光，佢喺佢個領域入面都好勁。那眼睛跟鼻子哪一個更能決定財運？鼻子是一個看結果的啊，你鼻子好的話，你肯定會有一個好的財運的結果。眼睛它是具備獲取財運的方式方法，這樣一個人的特性。